我哋等陣先，休息陣。做咗啲儀式嘢先。唔係啊，咁啱喺個袋度抄出嚟，琴日買啤酒送佢，係嘛？第四屆14鐵漢嘅瞬間剎那上展咧，咁就會喺成個10月油麻地 Kubrick 書店嗰度舉行。我係潘偉業，我影幾實即係字面上解記錄真實，咁又可以話係一本日記嘅。咁呢本日記除咗俾自己睇之外，都係會順俾一個社區，好中意喺條街度點搭車出去一啲好遠嘅地方，跟住同啲流浪漢傾下偈，攞住支酒，跟住揸住支煙就喺度嗲。好 nice， 大部分都好 nice， 即係我暫時仲未試過俾人濺口水同埋俾人打，呢個係我嘅確幸嚟嘅。三唔識七都拍上去塊面度懟埋去影，即係對於佢哋嚟講，我呢個行為相比起呢個社會嘅壓榨，我真係唔算冒犯咯。咁佢反而覺得都幾有趣嘅，做咩影我？咁啊坐低傾下偈咁我話坐唔坐得係你張床咁樣。即係其實係啊，即係上環有個公園仔個涼亭下面就有個叔叔瞓喺度。咁啊，佢有咩特別？其實佢斷咗隻腳，用義肢嘅。咁啊，原來係有成10幾個人一齊住啊。係啊。咁啊，各有各嘅故事啦。咁死嘅死，走嘅走，最後尾得翻佢一個。咁我坐低喺嗰度同佢傾偈，會有啲 auntie uncle 啦喺度打花牌嘅。打花牌啫。係啊，排九咁樣啊。係啊。咁咪喺度睇咯，咁咪學我都唔走喎，棟喺度睇你點打。喂，佢叫你即係趕你走，趕我走，我唔撚走。過癮喎！人哋趕你走，你又唔走，佢哋又冇揼實你㗎。有個阿叔相㗎，係啊，都真係惡嘅，但係唔緊要啊，中環嚟啊嘛。咁到時喺個相展入面，其實主要我係得一幅嘅啫。係啦，但係我自己會帶可能數十啦，我希望可以做到100張嘅作品，就唔係擺喺 Kubrick， 就係我自己會帶過去同人分享咯。其實佢係咪一本書咧？佢又唔算，總之佢係一堆花 print 嘅相，好玩嘅，係啊，好期待呢個14嘅相展。係啊，到時會有9位香港著名嘅街拍攝影師，始終都要等一個有心人睇啱，佢欣賞唔係認同你嘅理念，佢先會攞走你張相咁。咁如果係呢個始終係一個都涉及到一個商業領域，好大機會會送俾一啲餐廳咯。攝影本身對自己嘅一種啟發啦，或者深層啲嘅意義。咁當然喺嗰個知面嘅層面上，都要首先要做到係點樣為之係靚啦，係啦，呢個係要閱讀嘅。咁再去到次點，亦都要有一層意義上去。如果唔係，就係變咗一個單純嘅家居裝飾，買完翻去掛喺度。即係我想呢件事係除咗有擺出嚟係有格調型之外咧，就係其實入面嘅意義咧係更加高含金量。你唔係一個藝術人，唔係攝影人，咩都唔係啦。一個叫做係啦，一個人啦，係啊，冇喺藝術上嘅修為，冇去閱讀，然後你創造咗一幅驚為天人、舉世無雙嘅作品。呢個我諗全香港好似得一個人做到嘅啫。賣錢呢，的確係
成為你可以持續創作嘅一個基礎嚟嘅。純粹一個基礎。但係佢唔係我嘅出發點，即係我自己影相係純粹係為咗自己嘅，即係攝影其實係我精神上一個寄託。咁係啦，因為原生家庭佢各樣嘅影響咧，所以我係即係以前中學或者小學時期啊，大家可能會去下朋友屋企玩啊，或者係可能去遊樂場啊，各樣嘢啊。就算我去到遊樂場咧，其實人哋唔侵我玩。我喺個遊樂場裏邊，但係嗰個精神或者個體驗，好似喺個遊樂場外面去睇人玩，咁啊變咗甚少會同同齡層有一定嘅交流形式啦。咁所以我都係一個觀察者，一個咁嘅角色嘅。咁又慢慢變，去到中意玩滑板啊！中學嘅時候。咁滑板其實就同街頭係直接掛鈎。係啊。係啊，你坐邊食咩啊？咪踩到攰啊，咪買個叉油雞，記得多葱油。就係啊，咁啊坐喺街邊，即係會嫌污糟嘅位啫。後巷我哋都坐喺呢度。排完個飯咁啊，繼續喺度踩。咁啊，同條街好似慢慢大家建立到個關係。我記得嗰陣時第一次影相已經係 set 咗做黑白 filter，係好被動式㗎。唔知點解彩色同黑白之間，我喺零認知嘅情況下揀咗做黑白。咁而影乜嘢呢？真係第一張相，唔係影朋友嘅，我係見到有個年邁嘅夫婦，一個拐杖，一個輪椅咁樣，好 sweet 攞住扎花，跟住喺度坐喺度望海。咁嗰個就係我嘅第一個 snapshot。我之前去影天主教墳場，係啊。咁係嗰陣時去咧，我係同一個香港其中一個好出名嘅攝影家一齊去嘅。咁我睇下佢對都係著名嘅攝影師㗎。呢個係堅嘅，呢個係公認嘅。一齊去影嘢啦，去睇下大家對待生死個睇法係點。雖然我覺得得廿幾歲啦，但係都會聽好多前輩去分享經歷咗啲咩啊。咁我亦都會遇到，每個人都會遇到，可能屋企人走啊，啲親戚啊。咁有啲咩特別啫？走咪走咯，個個人都會走㗎啦。咁特別之處就係我喺個墳場度見到大量夫婦係撞埋一齊。我係百無禁忌。睇下你出發點係咩？即係我又唔係嬉皮少年入去玩嘅莊重。佢哋通常咧，無論係中式或者西式嘅墳場咧，少不免係有鮮花嘅一種敬意或者係懷緬啦，係啦，送俾先人。但係咧，鮮花有個問題就係你要定期去更換，因為你好難不停咁樣去淋水去養棵花啊嘛。咁佢哋去點樣去解決呢個物理上嘅問題咧？佢哋就轉咗擺仙人掌，係啊！咁佢成個墓都係擺仙人掌圍住，跟住我話你 OK 喎。咁當然都會有墳場啲職員啊趕你走，咩相機入嚟，咩地方啊，墳場嚟嘅喎，咁樣你都要睇下係咪合適㗎？你做緊啲嘢，咁我覺得呢樣嘢即係屬於一個私人同埋佢哋家屬嘅關係嘅，但係對於成個文化啦，或者對於我而言，亦都會有新嘅啟發。我嘅啟發就係對於死亡呢樣嘢咧，有陣時都唔需要太過莊重，係啊，可以好輕鬆咁樣去面對，甚至可以去笑住去面對。講得好。或者呢樣嘢係甚至係浪漫嘅咧。咁大家避忌驚都係源於呢個恐懼未知，走咗之後會點啊咁樣，嘻哈啦。咁我記得就算我嫲嫲走嗰陣時咧，我都係孭住部機
然後用 Y angle 懟埋去個遺體度去影嘅。係。咁就當然親戚唔理解，法師唔理解啦。個法師甚至喺破地獄嗰陣時攞嗰個紙紮去抨我個頭，去喝我話叫咗你唔好影啦。即係其實而家慢慢其實都變咗係一種儀式嚟嘅啫，死亡嗰樣嘢。咁啊，你先停一停，你幾多歲㗎而家？25咯。25歲。係喎。25歲，你有諗呢啲睇呢啲，領悟到呢啲。因為又會接觸到就會去諗，會諗嘅話就會有啟發，有啟發就會衍生到我一個新嘅拍攝動機或者思維。唔差喎，接觸得到嘅話，生老病死嘅話，人年紀越大，好似我呢啲咁嘅阿叔嚟講嘅話，生老病死嘅話係成日都預咗㗎啦，預咗㗎啦。係咪？但係我哋諗嘅嘢係唔同你嘅喎。係會係比較都係少少迷失㗎，迷失唔係啊。係，反而你可以諗到或者睇到呢樣嘢嘅話，尤其是你話25歲嘅話，我會係大讚。哇！多謝。反而有趣。係。繼續影啊！唔好放棄，唔好放棄。keep 住影，好好有趣。咁樣去，即係有個目的嚟去影。去睇4屆14鐵漢瞬間剎那嘅上戰咧，會喺成個10月油麻地 Kubrick 書店嗰度去舉行。咁我係潘偉賢 Wilson 啊，都可以叫我毛仔。